推斷啦，先天個人已經好中意幻想，不過有時啲人諗住為生活唔係好夠膽，跟住後天嚟講咧，脫離咗呢個現實，真係得翻個幻想頭路線。所以而家30歲後，你做幻想創作嘅嘢唔使諗啦，呢條路行得冇錯。咁我再加埋你嗰個手指型都係屬於尖型噶嘛，尖型嘅手咧就適宜做啲靚嘢，唔好同人鬥爭嘅嘢，所以你做啲幻想創作、設計藝術就啱噶。咁呢啲手指咁樣歪咧，你就唔好當人哋手指尾屈曲，難於受孕咯喎。好彩你冇講錯啫，唔係又俾我鬧啦。因為咧，原來你手指尾屈曲嗰啲唔係咁屈曲，呢個可能係病。或者細個嘅出世時候啲骨生得唔好，咁原來逢係有呢啲缺陷或者病，我哋係唔使睇嘅。咁唔睇你就睇咩啊？我哋用翻左手嚟參考，咁就手指尾正常都係短得滯啦，都係容易信人，容易俾人呃到人提防心唔重啦。咁啲手指就全部都歪㗎啦，情緒唔穩定，唔善於控制啦，情緒波動非常之大，尖形掌加歪手指喎，哇！睇怕佢做你男朋友都慘啦，轉頭好開心，轉頭眯埋一個人喊，都唔知佢發生咩事啊！手掌紋咧，尖形掌手掌紋就好多嘅，你見佢掌紋花得咁緊要，掌紋咁花咧就唔緊要嘅。如果掌紋花得嚟全部深先至重要啊嘛，記唔記得？掌紋花得嚟全部好深咧，就係神經衰弱，short 地嘅掌。所以你冇乜問題，係情緒非常之唔穩定啫。咁運氣你知道啦，事業冇行錯路啦。仲有咩想知啊？我想知係啦，我想知我幾時結婚先啱咧？幾時結婚求其啦，有得嫁就嫁啦。因為你個命有2個重姻緣，一個25至27，一個30歲後。咁而家都已經第2個啦。都會有子女㗎嚇。個命冇講冇仔女，因為你個手指尾右手手指尾個名唔算數。係。反為你男朋友係咪男朋友啊？係。佢難有 BB 喎，唔係你難喎，不過叫佢驗啦，你冇事。我即係佢男友反而就未必有小朋友。但係因為佢男友咧，秋冬天出世，一滴火都冇。係。變咗唔容易有 BB，不過又唔緊要，佢一路都行翻木火運，又唔使驚。但呢個男朋友會唔會係佢老公啊？咁又唔知嘅喎，成日答唔到啊嘛！嗱，我就成日俾人呢啲問題考啦。係。啱啱先有個新例子。係。佢買咗2層樓，問我賣邊層好啊？你邊個點答咧？我鬼知你賣邊層好咩？你梗係自己計樓價噶嘛？邊層賺到錢你賣邊層咯？我點答到你啫？又等於有男朋友問係唔係呢個係我老公真命天子？嗱，你成日問啦係咪？我話點知啫？我哋只係知你男朋友好唔好，幾時有結婚機會，咩性格，婚姻好唔好，會唔會婚夫嫁唔嫁得出，機會大唔大嗰啲就知啫。但係嫁邊個真係答唔到你嘅。逢係問一件事，求籤或者占卦，唔好睇算命，唔好睇相，唔好睇相睇掌，睇唔到噶嘛。因為一個人個命裏面成日出現啲男朋友咧，都係成日係嗰一類人。你個男朋友咧就會謙虛溫和內向，多情多愁善感，成日諗住5年後點樣，10年後點樣，老咗點樣，樣樣安排到好完美。不過到最後都係點啊？記唔記得有呢個答案噶嘛？到最後都係做唔到嗰個人，嗰個人就係你男朋友啦。所以你見到男朋友係咪咁㗎？係啊，嗰個就係你老公呢個都有機會啦，係嘛？係老公嘅類型啫喎，我都唔知係咪呢個㗎嘛，係咪？係。咁除咗呢2樣，有冇嘢問啊？事業知道啦，事業冇行錯路啊，放心啊。因為你37行到67、30年都係個人力量得財運。咁個人力量得財運，設計創作啊，或者靠個人揾錢嘅嘢，都係叫個人力量得財運，冇行錯路。即係如果我幾時入大運咧？而家37行到67。而家要捱啊，有排捱啊！我可以進修，我而家進修啱嘅，因為你08、09係讀書年，所以呢2年讀書啱嘅。千祈唔好做生意，因為呢2年叫投資，思想學習投資運，投資叫投資破財運。咁即係頭先個觀眾嘅投資破財運啦。但係如果你讀書或者買實物或者學習咧，你係非常之好嘅運，因為你讀書要俾錢，即係破財啦。或者買樓啊買股票又係俾錢，又係破財喎。所以今年係破財年，用錢係啱嘅，唔會翻嚟嘅啲錢。明白。好啦，好唔該晒。咁即係都可以結婚啦，呢幾年就有得嫁就嫁咯，成年嫁咁啊，最驚人嫁唔出噶嘛。你都係有得嫁嫁啦。我知啊，你話呢2年啊嘛。係啊，男人唔怕嘛，女人我最驚青春一過咗就冇啦。咁啊係，等10年我好耐啊。好啦，唔該晒，小姐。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下個禮拜6晚上10點，記住一齊上風生水晶讀班。拜拜。再見，師傅。師傅啊，係下集要摟人嘞噃，習慣啦，成日摟㗎啦。同埋今次咧係最後一個嘅後備弟子喎，即係之後咧就唔會有弟子可以補上。再摟人都冇弟子㗎啦喎，所以你見啲空陣就會越嚟越多啦喎。同埋係咪精英嘅精英就會慢慢出現咧？梗係啦，慢慢要訓練到一個人綜合分析，唔係你講兩句佢講兩句，咁你點樣幫人睇啫？啊，即係佢一個人講就成隻掌啊！講得唔好就摟佢，即刻摟添啊！哦，即係要話摟。